萬人奇技爆趣搞笑，蛋糕聖手化身聖誕老人派蛋糕，佢唔止快手，仲創意無限，一手包辦有50款蛋糕嘅蛋糕宴。怪味麵包你敢唔敢食？3位麵包奇人將騎呢食材化成神奇麵包，邊個先係真正嘅麵包超人呢？即刻開始啊！最一集嘅爆趣奇人。蘇哥哥，唔經唔覺，集已經係我哋最後一集嘅爆趣奇人啦！我真係好唔捨得。我都知你唔捨得我啦，我好開心啊！咪住，我係唔捨得啲觀眾同埋啲奇人啫。我冇你咁好氣啊！咪你喺度數咩筷子無啦啦？唔係數筷子，係因為我哋一陣去拜訪嗰位奇人咧，係要教我哋整蛋糕。但係整蛋糕之前咧，首先我哋要識點樣用筷子啊！點用筷子？筷子咪咁用。唔係啊，係要用筷子嚟擠花㗎。黃文偉師傅縱橫香港甜品界30年，精通中西甜品。佢唔單止攞到國家高級西式麵點師同博士名銜，仲係營養師添。佢真係可以話係一個全才嘅師傅嚟㗎。啊，黃師傅，點解你會諗到用筷子嚟擠花嘅咧？其實呢啲筷子擠花咧，喺香港60、70年代咧已經好盛行㗎啦。咁啊，點解會用筷子嚟擠花咧？我諗係上一代食晒一飯咁樣，啲筷子都有另外用途嘅，可能擠下花都得嘅啫。我諗係咁樣嚟嘅啫。嚇！咁啊，黃師傅，我突然間眼花花，我會擠到啲咩花出嚟啊？嗱，咁我哋見到啦嚇，我哋可以擠到玫瑰花。哦，咁啊，事不宜遲，不如示範下嚟。師傅先喺筷子頂擠個花心，然後慢慢轉筷子，用忌廉一反一反咁樣貼上去，話又真係幾似㗎噃。黃師傅話嗱，我嘴又得一個啫，但係我見到啲擠嘴咧有幾個喎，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？係啊，通常我哋用擠嘴咧，擠玫瑰花咧有幾個嘴必須要用㗎啦。呢個我哋就玫瑰花嘴啦，都幾特別嘅，見佢彎彎地成個半圓形咁樣嘅嚇。咁啊唔好買直喎，直嗰啲擠唔到嘅。咪仲有咧，我哋呢個叫葉嘴，就擠葉嘅。咁啊，我啲發葉咧，我擠落就好靚㗎啦。仲有一個咧嗱，我哋個菊花嘴。如果我想擠個大嘅菊花咧，仲要個嘴擠㗎啦。咁當然你話我要擠啲比較靚啲嘅，可能紋理清晰啲嘅，咁我哋用呢個細菊花嘴啦。哇，黃師傅聽咗你講咁耐，我真係忍唔住啦！我決定要辣口吹花。咁大個嘴嘅，係咯。啊，蛋糕俾人嘅感覺一向都好幸福㗎，而家有咁多蛋糕圍住我真係全世界最幸福嘅人啦！哇！聽講話咧，韓國有個蛋糕奇人咧，佢都擺咗個蛋糕宴啊！帶我去！我都想啊，不過個蛋糕宴咧，淨係俾小朋友嘅啫。嗱，渣弟弟你都咁大個啦，你冇份㗎啦。等周哥哥帶渣弟弟去睇完金魚之後，順便再睇下呢個蛋糕宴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首先去片啦。每年12月聖誕節，韓國市區一街都係燈飾，好靚啊！之但係就有人忙到氹氹轉啊！喺呢個餅房度係咁整啊，係咁整啊，係呀，咪就係整呢啲又靚又好味嘅聖誕蛋糕 Christmas cake 咯，俾大家開心過下節啊嘛！對我哋嚟講咧嚇，聖誕節啊冇得開心同慶祝噶啦，只有辛苦2個字圍住我哋。金德杯愛好蛋糕聖手，為咗大家開心，聖誕開工都冇所謂啦。冇計啦，一到聖誕個個都要買蛋糕同 honey 慶祝，大人細路都話要買餅，工場師傅忙到停唔到手啊！聖誕前夕23、24號最忙噶啦，晚晚做到半夜2、3點至收工嘅。有時趕訂單咧，喺鋪頭打地鋪都要噶啦，瞓醒啊即刻再整，仲要出動幫我打手喎，同時整幾個餅啊！哇，開到去冇字講得掂啊！金師傅呢頭切完棘，嗰頭又要拎工具去做蛋糕裝飾啦。啊，呢條透明膠帶有咩用嘅咧？係咪圍住個棘嘅咧？冇咁簡單嘅，睇住啦！哇，個 cream cake 一邊轉一邊片啊，變到圓揼揼，個蛋糕睇落好soft好滑啊！金師傅話整棘最緊要定，個蛋糕一邊轉，佢就一手擠啲朱古力漿，優美嘅線條就出晒嚟噶啦。再用膠片刮幾下咯噃，又出咗另一種圖案啦！實在係太神奇啦！睇下佢好似做得好輕鬆咁，就以為好簡單啊嘛，大家。其實下下轉住嚟整，俾我真係眼花兼頭暈啊！我而家睇到都見暈啊！呢次金師傅出嘅工具係針，呢一支幼幼嘅針嚟畫花，咪睇佢亂咁撩啊！撩出嚟嘅花紋好細緻噶。
哇，見佢好似好容易咁，漫不經心轉住嚟畫，一轉眼又畫出另一種圖案。佢真係好犀利啊！有一種藝術家嘅風範。要吸引客人，淨係畫花紋畫得靚係唔夠㗎。好味嘅 cream cake 最緊要係夠 fresh，所以一定要放啲新鮮嘅生果上去點綴下，令到成個蛋糕嘅賣相更加吸引，真係睇見都想食㗎。我16歲初中畢業之後咧，17歲就入行整餅，初時係為揾食啊，後嚟發覺整蛋糕原來好好玩嘅，慢慢研究出唔同嘅花款咯。師傅最擅長嘅就係玩奶油，奶油去到佢手就會變成一種你估唔到嘅形態出現。唔知佢而家做緊嘅係咩呢？花 No， 有頭有翼，好應節㗎。應節火雞。火雞嘅造型太唔優美啦！聖誕佳節當然係唔少得象徵和平嘅白鴿啦。哇，真係好似一隻白鴿啊！我覺得整靚啲蛋糕啊好重要㗎。你哋啲人而家咁中意影相，唔整靚啲係點得啊？為咗整靚嘅蛋糕，朱古力咧真係唔少得㗎，因為佢可以做出好多唔同形狀，將佢擠落台面咧可以片出一條條又薄又攣嘅絲帶，除咗好睇，味道仲會好好嘅。好啦，呢頭整完黑朱古力，嗰頭又用白朱古力整啲乜嘢呢？睇下先啊！哦，原來係洋竹嚟噶，用白朱古力做出嚟嘅效果又真係幾似噶噃。哇，你睇下，連嗰個火都有埋噶。我哋做餅咧，有時出到埋刺身刀㗎，唔係整壽司味蛋糕喎，而係利用刀鋒做出特別圖案。嗱，用佢染啲白朱古力，咁啊燉下佢片落去，等佢成形。你哋估下係咩嚟？哇，原來係蓮花嚟㗎！睇師傅一塊一塊咁放上去，真係好考功夫同埋心機，犀利啊！加埋啲顏色，好似真嘅一樣啊！嗱，整好蓮花之後，再好小心咁將佢放喺蛋糕上面。呢朵花好脆弱㗎，小心啲啊！做咁多嘢就係為咗呢2層嘅聖誕蛋糕，我真係要寫個福字俾你啦！做蛋糕咧要不斷創新，先可以令客人滿意嘅。咁中意創新兼玩工具係嘛？就等我俾啲工具考下你先。哦，咩工具先？匙羹。我覺得你哋當我係玩具多啲噃。好，即管試下。呢個殼個底咁平，用嚟整平啲 cream 咧就最啱啦。至於細匙羹咧就用嚟抿平旁邊嘅 cream。好啦，跟住睇我表演啊！佢用匙羹將蛋糕變成一層層，睇落好平滑，功夫唔錯下喎。跟住用個匙羹柄整咩咧？好似頭先用針咁畫咩啊？然後又滗一大殼嘅 cream，究竟做乜嘢㗎？哎呀，唔好問我啦，我都估緊啊！成嚿 cream 燉出嚟，再滗去頭先個蛋糕度。咦，個雛形開始出現啦！然後師傅再用匙羹畫咗個窿出嚟。其實我係想整雪屋啊，用個羹嚟整雪屋。得個可，有啲師傅為咗整餅專程去學美術添啊！蛋糕聖手用咩工具都得心應手，就等我哋俾個終極任務考考佢先。考我咩啊？50？喂，即係咩啊？你唔係要我整50個蛋糕係嘛？一日做50個蛋糕，全部要唔同樣嘅，口味又要唔同。哇！我聽到都想喊，哎呀，神啊，救命啊！哎呀！第二日嘅夜晚，一大班小朋友就齊集餅店門口，準備參與由蛋糕聖手做嘅蛋糕宴。究竟50個唔同碌兼唔同口味嘅 cake 可唔可以順利完成呢？我都好心急啊！開門入去睇下啦！哇！50個蛋糕順利完成，仲要個個唔同花款，色彩繽紛，有圓形，又有心形，生果 cake、黑森林蛋糕，睇到我眼都花埋啊！點止啊！啲小朋友個個都睇到流晒口水啊！之前呢就聽過有一個蛋糕聖手嘅，於是就趁聖誕帶成班福利院嘅小朋友嚟睇下咯。佢哋見到咁多咁靚嘅蛋糕，呵呵，真係幾開心噶。今次聖手將50個蛋糕當聖誕禮物咁送俾小朋友，
講真啦，有時真係唔需要啲咩名貴禮物，一個蛋糕已經可以令人好開心噶啦。居然有好多小朋友嚟啊！雖然挨咗一晚整蛋糕，但係見到啲細路咁開心，我都好開心，辛苦都抵翻啦。我乜都唔識，淨係識整餅，整啲靚蛋糕俾大家開心下，幾有意義啊！你睇下啲小朋友食得幾開心，好味啊你小朋友。嗱，金師傅仲親自出嚟派禮物俾小朋友啊，場面好溫馨啊！挨咗成晚，仲可以出嚟同班小朋友玩，笑到4萬咁口。金師傅真係一個充滿愛心嘅人啊！整蛋糕又叻又有愛心，真係絕世好男人。第時實會係個好爹哋啫。啲小朋友都好有禮貌啊，個個都講聲多謝，多謝叔叔。對呢一班小朋友嚟講呢一次真係一個難忘嘅聖誕啊！多謝蛋糕聖手啊！聖誕節咧應該將快樂分享噶，將幸福分享。我會更努力去設計同做出唔同款式好靚嘅蛋糕，將快樂帶俾更多人。耶！蛋糕聖手金師傅開心咁完成任務啦！哇！睇完之後，鐘哥哥，我決定聖誕要去韓國。聖誕仲有好耐時間啊，不如我哋着眼喺我哋眼前嘅呢一個比賽仲好啦。有比賽咩？梗係要啦！我哋一於咧就班門弄斧挑戰一下黃師傅，睇下我哋30秒之內可以整到幾多朵維多利亞玫瑰啦！好啊，嚟咪嚟，怕你啊！計時人啦！好，嚟咯喎！預備1、2、3。哇，鐘哥哥你好奸啊！咩啫？我呢啲叫有備而戰。不過就算你偷步，黃師傅都整得靚過你好多啦。起碼我整多你一朵啊！冇得咁計噶，你偷步噶嘛，你被取消資格噶啦。3位麵包超人施展渾身解數，誓要爭奪麵包超人嘅殊榮。轉頭翻嚟爆吹奇人。哇！呢隻狗好得意啊！咩狗啊？呢隻反正係我嚟㗎啦，一樣咁可愛啊！不過我哋咧用眼睛欣賞完嘅時候啦，係時間要我哋考我高費啦。你問住要食自己整呢度全部都我㗎。你有冇咁小氣啊？你一個人食唔晒㗎。算你既然唔肯請我食嘅話，我一要黃師傅整俾我食。黃師傅，黃師傅啊！其實咧香港人啦咁啊生活啦比較勞碌嘅時候啦，咁之後好想自己整麵包，其實難唔難嘅咧？唔難嘅，都幾方便嘅。係咪真㗎？但係有啲竅門都要知。係咁，黃師傅有咩竅門啊？哦，最緊要咧做麵包咧手勢好就得㗎啦。示範下嚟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麵團啦。我由呢個樣變咗咁樣嘅。冇錯啦。跟住咧，切埋去。係當剪隻差2下，咁我中間搓長落去。哇！咁細嚿搓到咁長嘅？係啦，越搓就越長㗎喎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就係咁啦。哇！黃師傅呢度咁多麵包裏面咧，最吸引我嘅咧，睇我身形嘅，梗係呢個麵包籃啦。係啊，呢個。但係呢個麵包籃食唔食得嘅咧？食得㗎。咁其實如果整呢一個麵包籃有啲咩竅門咁㗎？竅門咧就係頭先佢講啦，手勢咧搓得夠圓夠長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同埋要搭得時咧，搭得比較精密啲嚇，密細啲。最緊要咧個位置唔好擺菜落嚇，我哋擺啱個位置就得㗎啦，好簡單嘅啫。跟住咧，我哋擺一條落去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再接翻上嚟。咁而家開始我哋接緊包籃，跟住咧我哋將個底嗰條咧就拎上嚟，係啦，跟住咁樣，如此類推，我再擺多條落去，再搭翻上去，咁我即成個包籃㗎啦。當然我哋要有少少竅門嘅，會用一個咁嘅器皿咧，就將佢擺落去啦。當然係嘛，擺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哋拎入爐焗㗎啦，焗完出到嚟先至變成咁嘅。咁我知道啦，黃師傅時間嘅關係咧，佢又已經整好咗個啦。嗱，反轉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哇！耶！陣間就有新鮮出爐嘅麵包籃食啦。我好興奮啊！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自己焗個麵包，但係我好驚佢會燶喎。咁都驚？咁我韓國嗰3位麵包奇人咪仲驚過你？咩麵包奇人啊？佢哋要爭奪呢個麵包超人嘅殊榮，所以要鬥過你死我活啊！乜嘢麵包奇人有麵包超人啊？冇講咁多啦，快啲去片啊！要成為韓國麵包超人，一定要具備快、靚、正3項條件。嗱，首先講快，當然就係指快手快腳啦。